歡迎到 Novella Wealth 嘅理財 channel。你好，我係 Kinson， 我係 Cynthia。我哋啱啱見到有網民留言俾我哋，就係想問，其實喺加拿大冇遺產稅嘅，但係我哋唔喺度嘅時候，又要俾 capital gains tax。咁我哋其實係用咩最好嘅方法，可以將我哋嘅財產去交俾我哋嘅仔女嘅呢？所以咧喺我哋嚟緊一連串嘅好想退休系列裏邊咧，今一集我哋就會去講點樣用一個辦法去有效咁樣傳承啲錢俾我哋嘅下一代。喺開始之前咧，麻煩大家 subscribe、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去片啦。咁首先講下啦，其實喺加拿大咧就係冇遺產稅嘅。不過咧，我哋唔喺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同嘅資產啊，同埋有好多我哋嘅費用要俾啊。咁嗰啲加埋咧，好多人都以為呢一樣嘢就係要俾遺產稅啦。其實反而係一個 final tax 我哋要俾，即係叫做最後入息稅嘅。咁所以大部分嘅人咧就以為係我哋唔喺度嘅時候就要俾一筆遺產稅啦。咁所以喺今個 video 裏面咧，我哋就會可以通稱全部呢一啲費用咧，我哋都可以叫佢做遺產稅，等大家可以容易啲明白呢一樣嘢。不過之後我哋會解釋下，其實有啲乜嘢費用咧，我哋唔喺度之後係需要打咗稅先啦，定係話係我哋嘅後人係需要去打稅嘅。好啦，所以如果我哋今日話做一個遺產傳承計劃，有一個平安紙係咪代表係好穩陣呢？我自己個人覺得就未必一定嘅。有平安紙只不過係好過冇平安紙咁解嘅啫。嗱，如果喺 BC 省嚟講，以100萬為例，如果今日你係冇平安紙，你淨係得一個配偶嘅時候，好自然啲錢你嘅資產就會俾晒你嘅配偶啦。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同埋有配偶嘅時候咧，如果係冇平安紙咧，頭嗰30萬就會去咗你個配偶嗰度，剩翻個70萬嘅一半就會俾你個配偶，而另外嗰35萬咧就同你啲小朋友平均分配嘅喎。嗱，如果你係冇平安紙，如果你都係冇人去繼承你嘅資產咧，有機會你所有嘅資產係俾晒政府嘅喎。咁當然啦，每個省份都唔同，咁你可以睇一睇呢個附表啦。係啦，咁就算真係有平安紙嘅話咧，係咪都一定係 follow 我哋嘅意願俾我哋嘅後人呢？其實都未必一定係嘅，因為如果係有人去 challenge 呢一個意願嘅話，佢哋就可以有機會凍結咗我哋嗰啲 account 啦。咁跟住到最尾就未必一定係可以交到俾我哋嘅後人嘅。所以其實有一個方法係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就係將我哋嘅錢由我哋係在生嘅時候咧，已經係買定一啲保險去 make sure 我哋係交俾嗰個受益人嘅。當地身故咗嘅時候咧，俾出嚟咧就會直接去俾咗你嘅受益人，就唔需要經過平安紙啦，咁就唔會改變到你嘅意願啦。遺產稅可能包含咗認證費啦，或者你在生嘅時候有啲資產留翻俾下一代，有資產增值稅啦。咁可能一般人都會統稱為呢啲叫遺產稅喎。咁睇佢分別係啲乜嘢呢？如果簡單嚟講，你個資產係經過遺囑出嚟嘅時候呢，都係要俾呢個認證費嘅。喺 BC 省嚟講呢，平均係大概1.4% 左右。即係話，如果今日你係100萬嘅時候呢，咁你就會俾14000蚊就係你嘅認證費啦。咁當然啦，每個省份都唔同啦。咁如果有興趣知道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喺我哋下邊嘅 check box 度咧，就會睇到唔同省份收認證費係幾多啦。咁另外一個費用咧，就係話叫資產增值稅啦。你知啦，我哋中國人都好中意買收租物業噶嘛。咁如果譬如話今日我買翻嚟嘅收租物業，買翻嚟嘅成本係70萬，當我係身故咗嘅時候係100萬嘅，咁中間賺咗30萬噶咯喎。咁30萬嘅一半，即係話15萬，就當咗我最尾嘅收入就要打稅。然後剩翻嗰啲錢，再要經過遺囑去俾我嗰個想留翻俾嘅人呢，亦都要再俾認證費嘅喎。咁所以到好多人話最尾嘅時候，啲錢係咪由我哋後人去幫我哋交個稅項同埋個費用呢？唔係嘅，其實你係俾你下一代之前喺你最尾個 final tax 裏邊已經要交晒㗎啦。咁如果我哋有咩辦法係連最尾嗰個資產增值稅啊，或者一個認證費都唔需要俾呢？嗱，首先自住物業咧，暫時嘅法例咧係唔會有資產增值稅嘅。即係話，如果你今日買間屋翻嚟，到你身故嘅時候，去俾你個任何人都好啦，都係唔會有資產增值稅嘅。
嗱，如果係喺 B 資產為例啦，或者我自己嘅為例啦，先我當我同你一個配偶嚟嘅。咁通常一間屋我哋會用長民契，就會每人50% 啦。OK， 如果今日我身故咗嘅時候咧，我呢50% 咧就會直接俾咗你噶啦，又唔需要個遺囑啊，亦唔需要個平安紙嘅。咁亦都咧唔需要俾資產增值稅啦，同埋一個認證費嘅。咁好啦，如果今日你有呢間屋嘅100% 咯，咁當你身故嘅時候咧，你再去傳承俾你仔女嘅時候咧，亦都唔會有資產增值稅嘅，因為呢個係你嘅自存物業啊嘛。但係呢間屋咧，俾你個下一代嘅時候，或者俾任何人都好咧，就會經過要俾認證費啦。OK，咁你話啊，連呢個認證費我哋可唔可以都慳埋唔俾咧？其實都唔係冇辦法嘅。你可以將另外呢50%一半去加埋你個仔或者個女個名落去。OK，當你身故咗嘅時候，你嗰一半咪可以俾咗你個小朋友咯。咁就可以唔需要俾資產增值稅，亦都唔需要俾呢個認證費啦。係啦，咁好多時我哋都會有唔單止有物業啦，亦都會有好多嘅投資嘅，分別係唔同嘅 registered accounts 啦，例如係 RRSP、TFSA 或者 RRIF 咁樣嘅。咁所以喺呢一啲account 裏面咧，其實我哋開嘅時候都可以已經寫埋受益人㗎啦。咁有一個好處咧，就係話我哋唔喺度嘅時候，咁嗰啲錢就會直接俾到受益人啦。咁但係我哋有陣時又會有啲錢係淨係擺咗喺個 cash account 裏面，或者一個 savings account 嘅話咧，咁嗰一啲錢咧就會有 capital gains tax 啦。咁加埋咧，同埋佢會入咗我哋嘅 estate 裏面，咁所以都係要經過呢一個 probate fee 嘅。咁另外就係話啦，有啲人都會想問嘅就係點樣可以最有效地，例如可以唔使俾 probate fee 咧？咁其中幾樣方法咧，就係話可以喺一啲保險公司裏面嘅產品啦，其實你如果有受益人嘅話，咁都可以係 bypass 咗呢一個 probate fee 嘅。係啦，Cindy，咁可能你會覺得話，哎呀，咁你咪最尾可能覺得話，又咪想我將啲嘢擺喺保險公司裏邊咯？咁但係如果我哋今日當保險公司嘅產品係一個工具嚟做一個最尾嘅理財計劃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好啦，Kinson，咁不如我哋而家用一個例子去同大家 share 下啦。當有一個單親嘅媽媽，佢有2個小朋友，咁佢喺唔喺度嘅時候咧，已經係80歲㗎啦。佢自己有2個物業，一個就係自住㗎啦，一個就係愛嚟出租嘅。咁加上咧，佢係有50萬嘅 cash 擺咗喺 cash 啦，同埋喺啲 GIC 裡面嘅，同埋佢有20萬嘅 RRIF 嘅 investment 啦。咁加上佢係有一份 life insurance 嘅，即係有人壽保險。咁如果係一個咁樣嘅家庭嘅話，你會點樣去幫佢去策劃咧？Based on你嗰個簡單嘅例子嚟講咧，我哋就會去幫佢計，當佢身故嘅時候，最尾個 final tax 最尾個稅項同埋個費用係幾多？如果我哋今日去坐低同佢哋去計咗，佢最尾要俾嘅費用係70萬嘅，即係70萬係咪都要俾㗎啦？係冇得避免嘅。只不過呢70萬係由點樣俾出嚟嘅啫。如果我簡單嚟講，我會建議可能你去買一份70萬嘅人壽保險，因為其實斷估今日買一份70萬嘅人壽保險嘅時候，都唔需要你俾70萬落去賠70萬出嚟啩，係咪？咁你剩翻咗多嘅錢出嚟嘅時候，你退休嘅時候咪可以慢慢享用咯。咁喺你嘅例子裏邊，嗰個人又會有一個20萬嘅 RIF 啦。咁其實20萬個 RIF 嘅稅項係啲乜嘢咧？嗱，我當你個 RIF 裏邊佢寫清楚個受益人係俾佢個仔女嘅，咁唔需要個認證啦，因為有受益人啊嘛。但係唔好唔記得呢20萬裏邊都會係當嗰個人最尾個收入㗎喎。咁如果一年賺20萬嘅時候，簡單嚟講，計埋其他資產，可能佢已經俾10萬蚊，就要係再去最尾個稅嘅費用嚟嘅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咁可能個客亦都有50萬喺個銀行裏邊嘅。咁銀行嘅產品，如果係一啲 non-registered 嘅產品啊，係冇受益人噶嘛。咁到最尾冇受益人嘅時候，即係話要個 probate 認證啦。咁其實一個 probate 嘅時候咧，起碼可能要搞半年啊至1年左右，佢哋先至會 release 呢筆錢出嚟嘅。咁呢個情形嘅時候，我哋可以建議嗰個客人就係話喺佢在生嘅時候咧，去將啲錢轉咗喺啲保險公司嘅定期啊或者保險基金嘅產品裏邊。因為保險公司嘅產品咧係一個好處，就係因為有受益人。有受益人嘅時候，如果你嘅受益人係寫咗一個人嘅名落去嘅時候咧，就可以 bypass 晒啲 probate。咁一般嚟講咧，保險公司收到呢個人嘅死亡證嘅時候咧，係大概7日咧就會將呢筆錢去直接俾咗受益人噶啦。咁所以咧，成個退休嘅計劃咧，我哋就可以會咁樣做啦。
好啦，頭先我哋講咗就係話用一個保險嚟去做一個遺產嘅策劃啦。咁但係保險係咪真係適合每個人做呢？未必一定嘅。所以如果你想知道呢一樣嘢啱唔啱你嘅時候呢，最好就同我哋聯絡，去約一個 one-on-one 嘅諮詢啦。同埋今日應該都講唔晒咁多遺產稅嘅問題啦，所以如果你自己都有啲問題想問我哋嘅，記得喺下面留言，咁我哋都會盡快解答你哋啦，同埋希望可以喺下一個 video 都可以幫你解答到你嘅問題嘅。所以咧，最尾臨走之前咧，麻煩大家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video 啦。拜拜。拜拜。